截拳道嘅係一啲好短嘅爆發啦。咁如果我跟教練示範一下，一些很短的爆發，連續的，就是如果你覺得截拳道可能好短，發唔到力，但其實咧係一個好短嘅情況咧，都可以連續發好多次。比如說你用我攻擊佢就會用截拳道嘅招式或者叫做佢嘅 concept 去反擊。基本上我哋冇夾過，即係我點樣打，佢就點樣去配合敵人。都我隨便跟前都隨便打輸我。即係我哋會有一隻手去控制人哋，跟住就會放重量落嚟，跟住之後咧佢嘅身體咧就會造成壓力動作。咁如果我連續多少會連續一下攻擊。即係呢啲就會係好紮實嘅一啲動作，就係最緊要就係揾到重心。所以我哋好多時可能跆拳道都係你踢嘅時候，個重心都要揾。咁我哋做人都一樣，要揾到自己嘅重心，要揾到自己嘅核心，我哋價值係點？我哋帶到俾咩俾呢個世界？當我哋穩定咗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。